係 Charlotte，今日咧我會開箱咧小馬寶莉嘅卡片。呢個係第一彈脆影包，呢個咧就係第二彈嘅友誼永恆卡啦。呢個就係第三彈嘅友誼永恆卡。呢個就係第四彈嘅彩虹包，最後就係咧第七彈嘅輝月包。好，咁而家就開咗咧脆影包先。希望有一啲勁嘅卡啦！哇，係白卡啊！呢張 UR 我就會暫時放喺呢度先，我而家再將呢啲卡放埋一沓。咁就順次再開啦。希望可以抽到黑卡，又或者其他更多嘅啦。呢個係 TGR 嘅紫月公主版，其他就順次就開啦。呢一包嘅手氣咧，呢一啲就比較差啦。不過就攞到呢一張特別版卡，我到時候會詳細作介紹嘅，其他就冇咁特別，就唔會作咁詳細嘅介紹。睇下先，呢個係蘋果嘉怡嘅，睇下呢一個嘅，呢張透明嘅 TR， 咁樣拼埋一齊都幾搞笑。最後就係第四彈嘅彩虹包。呢一個佢哋兩個咧都係彩虹卡包，唔知係咪所有都係包含呢一啲嘅咧？今次就抽到佢哋兩個嘅。然之後咧就係最後一包啦。再睇下呢兩張，仲有呢一張，呢個好似虎克牌咁嘅。再嚟就係呢幾張啦。呢一張就係 Spike 嘅 UR 卡啦。後面呢一啲都係透明版嘅，呢個佢呢個變咗完美咯。呢一啲透明嘅，同埋有寫住滑動接聽。呢一張虎克牌版，仲有呢一張，佢而家咁樣見到佢呢個係好似漫畫咁嘅。同埋浮起嘅，就應該係佢
唔知點解黑化咗咯。然之後咧，後面就放翻啲卡入去。呢一啲就跳咗先啦，放咗 UR 先嘅。拜拜，先入去先。咁其他就唔再詳細啲嘅介紹啦。今日咧就抽唔到黑卡都係唔係幾好，不過咧就抽到張白卡咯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